真係都唔爆個肥閪出嚟，你死鬼死咯！隻手指點啊？恭喜你喎！我媽送份大禮俾你，有冇同當事人道歉啊？我想問下佢同當事人道歉啊？哇！河馬真係送份大禮俾你啊，陸續有嚟啊！你兩年之後咁多，你之後 FMD 嗰單嘢咧，如果一判咧，你多2個月開唔開心啊？我多2個月。之前咪好型嘅，收人啦！你之前唔係話冇事嘅咩？你之前話你話腦冇問題㗎嘛？收人啲錢啊！為咗個女人而書，為咗個女人而話啲仔女咁樣。話你交代啦，幾廿歲人。咁啊，行一條比較可以即刻搭的士啦，啲嘢路啦。佢用口講就係，佢唔會接受訪問啊，今日應該。死緊咗佢啦！你老母你唔死都冇撚用咪老鬼！可怕啊！一咧網上教唆啊，大家唔好講住睇車先嚇。好，你要報警啊！我話你聽，呢啲係唔係你㗎？緊要睇車啊，大家！睇路啊！你唔揸啦，幾廿歲？係啊，咁樣幫你揸啦，呢個閪你屌啦！係講有的士啊，又要坐的士啊！今日點解唔係轉頭批嘅？哎呀，河馬送份大禮俾你啊！開心就船轉頭批，唔開心就冇得贏啊！冇得鬧警察啊！冇得鬧粉絲啊！係啊！落翻4個出嚟啦！你仲有30分冇上啊！係啊！之前出啦，食屎啦！我仲要何乜唔知啊？今日真係。 30號啊，30號見啊，灣仔。